有冇試過無端端對某個人或者某件事產生咗一種強烈嘅反感，但又講唔出點解？弗洛伊德有一個好出名嘅冰山理論，佢話我哋嘅意識就好似冰山咁樣露出水面嘅一角，好細，而水底下面嗰個大部分嘅就係我哋嘅潛意識，而呢個潛意識係儲存住所有被遺忘嘅記憶、慾望甚至乎恐懼㗎。而呢啲嘢我哋平時咧係察覺唔到嘅，但係佢無時無刻咧都喺度影響緊我哋嘅決定㗎。例如你新相識嘅一個同事，明明佢又冇做錯事，但係你總係覺得有啲唔妥，可能係因為佢某啲嘅小動作啊、語氣啊，而呢啲咁嘅特質咧，就可能潛意識咧就勾起咗你細個嘅時候蝦你嘅嗰個同學嘅記憶。但係你可能已經唔記得咗嗰件事，但係你嘅潛意識仲記得呢一種咁嘅感覺，所以你嘅直覺同無明火好多時都係潛意識想同你講嘢。學識聆聽你嘅潛意識，你就會更加了解真正嘅自己。